準備，係有啲馬發脾，停一停先，停一停先，停一停先，維持開閘。一開閘嘅時候見到呢個穩福利啊，唔係活力先生啊，跟住喜蓮之星啊，然後外檔嘅正義啊，再多少有呢個星股勁明啦，然後就係有呢個富士山啊，幾個馬搶咗喺前面啊，跟住有呢個車站小資啊，然後見到有快樂前啊，然後見翻星股勁明啊，翡翠時代啊，山西啊，包尾呢就係3利士嘅，跑咗大約400米嘅路程，而家見到啊喜蓮之星啊，同埋呢個穩福利喺前面呢爭持緊，跟住呢第3位就富士山，然後活力先生啊守住第3、4位之間嘅。最後多少見到有呢個馬奇星啊，然後3利士喺外檔喳喳聲啦上到嚟第5位嘅，跟住先至見到有呢個車站小資啊快樂前啦，然後就係有呢個星股勁明啊，最後啲見翻正義啊山西啊包尾都變咗係翡翠時代啦，而家跑咗大約700-800米嘅路程啊，穩福利呢而家帶出嚟前面呢有一個馬位到嘅喜蓮之星同埋3利士啊守住第2、3位嘅，最後多少見到活力先生啦，然後就係富士山啦，跟住呢就係有呢個車站小資快樂前啊馬奇星啊，然後就係星股勁明山西啊正義啊翡翠時代咁樣啊，開始轉彎嘅時候仲係穩福利喺前面，只有半個馬位嘅喜蓮之星一路咬到佢實噶啦，跟住呢就係有呢個係3利士啊，然後就活力先生啊，最後啲先至有呢個富士山啊褪咗少少啊，跟住呢就係有呢個快樂前呢亦都上緊嚟啊，然後馬奇星啊車站小資啊山西咁樣噶啦，一轉入直路嘅時候見到穩福利仲係佔少少，而家活力先生已經係進佔第2位嘅，跟住呢就係有呢個富士山啊，然後就係有個馬奇星啊咁樣嘅快樂前啊，去到最後300米嘅時候見到穩福利仲係放下前面有成個馬位嘅，見到富士山喺中檔一轉上嚟過咗活力先生啊，活力先生就喺第3位嘅，去到最後100厘米嘅時候穩福利仲係少少，而家富士山亦會將佢衝上嚟咧，富士山啊一路壓住呢隻穩福利少少啊，跟住先至係活力先生飛咗個鐘呢個時候第1名就係富士山啦，第2名就係穩福利，第3名後上嘅翡翠時代，第4名呢先至係活力先生。